唔多成15米大露台嘅橫廳設，年底就收樓啦，就係我哋嘅曼谷 VV Park 啦。嚟帶你找靚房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小慧今期嚟到中山嘅一個核心地段，睇翻我哋海柏公園城邦啊，咁佢嘅話咧實用率係超高嘅，而且地段非常之靚。先講下佢嘅實用率先，我哋而家賣緊嘅話咧係105方到123方、153方嘅戶型，但係我哋嘅實用率咧係去到可以105方可以做到120幾，123方可以做到140幾方嘅，而且係專梯專戶。實用率超高，非常之靚嘅，同埋嘅話咧有個戶型嘅話咧個露台可以去到15米嘅，非常之罕有。陣間我會帶大家上去睇下嘅，跟住再講翻佢嘅地段。咁我哋嘅地段咧亦都係無可否認中山最大、最旺、最方便嘅地方，係啦。嗱，呢度5分鐘，唔使5分鐘啊，行條馬路過去咧就係我哋嘅曼谷 VV Park 啦。咁如果你話要食飯啊，要買嘢嘅話咧入去就 OK 噶啦，跟住再往前少少幾百米到，大概300米咧就係我哋嘅南下美食街啦。嗰度嘅話咧食宵夜，如果係中意食嘢嘅一啲朋友嘅話咧係超級之啱噶啦。跟住再過翻去啦，我哋嘅利和廣場啦，亦都係5分鐘可以嚟到我哋嘅利和廣場同埋我哋嘅天虹廣場。然之後有啲中意行公園散步嘅朋友咧，向呢度往過去，亦都係幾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嘅金鐘湖廣場嘅金鐘湖公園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嚟翻我哋嘅大門口啦，嗱個大門口幾靚幾大氣啊！咁佢係今年買，然之後年底就收樓啦。全部嘅話咧已經整好晒噶啦。咁我哋入去睇下嗱，呢度就係我哋嘅大門口啦，非常之大氣嘅。咁佢有個人臉識別嘅一個系統啦，所以嘅話咧佢嘅安防系統亦都比較好嘅，保安就喺呢度駐守。咁我哋可以望翻嗱，全部嘅話咧已經起好晒噶啦，可以望翻。小區唔大，得2棟，但係嘅話咧，勝在戶型實用率高，同埋地段非常之好。以及嘅話咧，佢而家發展商係搞緊活動嘅，即係同大家講嘅話咧，首期8萬蚊就可以上。以及嘅話咧，佢係送翻家私8件套大禮包嘅，即係等於嘅話咧，你嗰啲空調啊、洗衣機啊、冰箱啊嗰啲嘅話咧，全部都已經係送晒俾你噶啦。咁到時嘅話咧，只需要買翻啲家私嘅話咧，啲床鋪啊嗰啲各方面嘅話咧就可以入住啦。好啦，唔講咁多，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嗰個格局靚唔靚仔先。OK， 咁小慧咧而家就嚟翻我哋嘅公園城邦，睇翻呢個非常之靚嘅一個飛機戶型。咁佢實用率好高嘅，建築面積105方，但係嘅話咧，佢實用率咧可以去到120幾方左右嘅，足足有20幾個方都係贈送俾你嘅。而且嘅話咧，佢嘅特點非常之大。點解？首期8萬蚊就可以上會㗎啦，就可以買到中山嘅一個東區靚樓。咁咧睇翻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電梯嘅一個位置啦。咁出門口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呢個戶型專享嘅電梯。咁呢度嘅話你可以理解為都係贈送俾你㗎啦，係啦。咁入翻去，咁咧可以睇到嘅話咧，佢係動靜分離專區嘅。房間嘅話咧嗱，主人房同埋兒童房、長者房全部都係設置咗2間，所以嘅話咧就可以俾到你非常之好嘅一個休息時間。咁我哋睇翻呢邊就係我哋嘅一個吧台嘅位置啦。咁呢邊嘅位置咧，佢嘅空間面積都係贈送嘅。咁如果可以到時按照翻個格咁樣做嘅話，都可以。或者嘅話咧，做吧台或者可以喺呢邊做個飯廳都得嘅。咁我哋過翻呢邊，哇，係咪好大啊？嚟行，係咪好大啊？嗰個廚房嘅位置好大。跟住嘅話咧，佢亦都有個贈送嘅一個生活露台啦，俾我哋晾衫嘅。係啦，咁再過翻去呢邊，咁啊非常之通透，非常之靚嘅戶型。因為點解咧？嗱，1、2、3、4咁樣全部嘅話咧都係設計好晒㗎啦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嗰個放沙發啦、飯廳嘅位置啦，同埋你嘅話咧，咁可以望到我哋嘅一個生活露台，望翻出邊嘅山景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咁再過翻去睇睇，啊呢邊係長者房，唔係呢邊係嗰個主人房，唔好意思嚇。咁佢會有比較大嘅一個嗰個洗手間啦，同埋我哋一個過翻去呢邊比較大嘅嗱，比較靚嘅主人房，比較通透嘅落地玻璃窗，咁可以望翻出邊嘅一個景啦嚇。然之後再過翻去睇睇隔離嘅房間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兒童房同埋長者房啊。佢將飯廳嘅位置就搬咗喺呢度，咁啊可以感受下陽光啊，跟住可以邊睇翻咁靚嘅景可以食飯。
跟住呢邊咧有間長者有間兒童房係啦。然之後呢邊咧亦都係有間長者房。咁長者房嘅話咧，我哋出門口呢度就係我哋公共洗手間啦。咁啊入翻嚟睇下嗰個長者房，好安靜，好舒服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呢個單位嘅話咧就睇晒啦。重新同大家講多次啦。反正嘅話咧就105方嘅面積，但係嘅話咧實用率可以到120幾方嘅，所以佢嘅贈送空間係比較多嘅。首期只需要8萬蚊就 OK 嘅啦。樓下應有盡有，即係你想要嘅配套嘅話，全部都係集中喺晒喺呢度，因為呢度係屬於中山嘅一個東區，咁咧金融區啊、寫字樓啊，同埋我哋一個商業街全部集中喺呢度。利和廣場、曼谷廣場，同埋嘅話咧，佢有個比較好嘅就係佢嘅一個學區嘅話咧，佢係學區房。咁嘅話咧，我哋如果小朋友讀書嘅話咧，咁我亦都可以分翻我哋嘅一個朗晴小學啦嚇。咁陣間仲有個大少少嘅，我哋再過去望望。好啦，頭先睇咗個105方嘅，而家仲有個係非常之大嘅，差唔多成15米大露台嘅橫廳設計戶型，非常之靚嘅。嗱，咁啊小慧而家喺翻個露台啦，行行係咪好闊啊？係咪好大啊？成半面積都係贈送㗎，15米嘅大陽台，真係我未見過。呢個就係呢個。咁啊過翻去呢邊就係我哋嘅嗰個房間啦嚇，唔係廳嘅位置。咁佢係用翻開放式嘅廚房嘅，所以嘅話咧佢餐客連住一體。咁嘅話咧就成個空間、成個廳嘅位、成個廳嘅一個開間嘅話咧就更加實用啦嚇。咁我哋過翻去呢邊，佢有個廚房，廚房嘅話咧亦都比較大嘅。咁行大概4、5個人喺入邊都冇問題啊。我都有預留咗我哋雙門冰箱嘅位置啦嚇。咁再過翻去呢邊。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係啦，要睇睇。咁佢係點解咧？要睇睇，因為佢呢度嘅話咧，佢係專梯專戶嘅。咁入翻嚟呢度嘅話咧，就對標翻我哋呢個戶型啦嚇，對標翻我哋自己嘅呢個屋苑啦。咁啊出邊嘅話咧都有個位置係贈送嘅。呢邊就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啦。然之後呢度咧亦都係有間兒童房嘅嗱。好方便㗎，你過翻嚟呢度睇睇先啦。因為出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曼谷 VV Park 啦。一落樓下嘅話，你想食嘢、想買嘢嘅話咧，你過去就得㗎啦。行就落樓下就係啦，好方便啊。咁我哋再過翻去呢邊咧，亦都係有間房間嗱。咁佢有個亮點就係佢直接落地玻璃窗，可以望翻我哋嘅嗰個利和廣場啦。呢兩棟就係利和廣場。咁咧亦都係中山比較旺嘅一個商圈嚟嘅。咁啊，再過翻去呢邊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話咧，佢就比較望翻我哋嘅小區園景，咁可以連接翻我哋嘅一個出邊嘅一個生活露台，亦都可以放張好大嘅床。咁呢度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做個衣帽間嘅，冇問題。咁同時嘅話，呢度咧亦都係我哋嘅套間廁所啦，我哋嘅洗手間啦，係咪 ？OK， 咁呢個單位嘅咧就睇晒啦。反正嘅話咧123方，但係嘅話咧佢實用率可以去到84、85方左右，送嘅面積、送嘅空間比較多，而且嘅話咧首期8萬蚊，落樓下應有盡有，衣食嘅話咧住行全部集中晒喺呢度。咁中意嘅朋友仔就實地過嚟睇睇啦。